大家午安啦。咁啊，今日就9月13日啦，而家晏昼3:04。咁咧，我就又开始行山啦。本来今日天气唔系好好啊，即系而家其实雷暴警告系生效嘅，不过而家喺香港岛呢边咧，睇起上嚟咧都依然仲系风平浪静嘅。咁啊，唔理啦，而家照出发啦。咁啊，每次都要系喺白福道呢个公园仔咁样样穿过嚟，就上呢条千级楼梯，就上去呢一个宝马山嘅。咁啊，一直上嚟，而家就向紧呢个金碧池马径方向行咧过去啦。咁啊，嚟到。金督池馬徑，今日繼續向呢邊跑過去。呢個金督徑咧，其實都係好多人行。平時，譬如啲附近街坊會嚟跑山啊、行山，亦都唔少行山之類。因為呢個係相對好簡單嘅一條路。咁我亦都十分之推介嘅新手嚟金督池馬徑去試下行山，因為咧其實附近嘅風景係唔錯嘅。即係當然啱而家呢一段係有樹葉擋住啦。但其實金碧徑咧係一直延伸到去到呢一個柏格山道，咁所以對新手嚟講，其實最簡單咧係佢哋搭巴士去到呢一個寶馬沙巴士總站，咁啊睇下邊條巴士線啦，睇你自己揀啦。咁啊跟住咧上嚟金碧池馬徑，一路行到尾咧，其實就會去到柏格山道。咁啊沿住柏格山道咧，就可以落翻去呢個鲗魚涌街市，咁啊去翻鲗魚涌搭車走咁。所以金碧池馬徑是一個非常之好的路嚟，加上佢有啲上落咧，又唔會太辛苦嘅。同埋佢嘅路況雖然係有啲泥沙路，但係其實即使我覺得，即使如果係唔落雨唔濕嘅時候咧，著普通坡鞋咧都係應付有餘嘅。咁所以我十分之推薦大家嚟金碧池馬徑呢度行。咁啊，行到嚟呢一個位咧，就係要寶馬坑。咁咧，今日睇下大唔大水先。應該都相對比較大水啦。都係一個合理嘅水流狀況，即係未算最大咯。因為始終可能都係落雨啦。咁我第一次行山就係一個人行山嘅，就係嚟呢一度。咁我就而家今日睇下 recap 翻。部分我行過嘅路段，咁啊相對唔係好大水啊，咁今日可能我都未必行翻我嗰條第一次行山嘅路段。其實咧，即係圍繞住寶馬山金督徑呢度咧，有好多唔同嘅山。咁啊，金督徑係條大路啦，但其實側有好多分支。如果有膽嘅中級或者咩高手可以試下。咁啊，嚟到呢一度咧，就係嗰個神運園地啦。咁樣左邊去咧，就係我講嗰個方徑個入口。呢邊咧，其實就去翻寶馬簡。咁啊，今日沿翻寶馬簡上北嶺山天台啦。咁啊，慢慢行過去，即係都好神奇。今日曬咗一日，可能個地下都比較乾，水就一定多嘅。你行間你都如果會濕，咁啊只不過要小心啲咁行啦，沿住啲石咁上，應該就唔係好大問題。不過都係試，只想行呢啲路。咁啊呢度嘅簡單程度，梗係比上次行出石間嗰度咧係容易得多。如果即啲想行間嘅朋友，又唔想一嚟挑戰都好難。就絕對可以嚟呢個小馬坑嗰度試一試。
對唔好似我咁白痴咧，喺個間中間咁上，跣到你阿媽都唔得，行翻啲乾地。即系老猫烧酥都有老猫烧酥嘅一日，不过好彩咧，其实就系一个唔系好斜嘅位置，今日手都冇事嘅，其实都 OK。不过真系大家奉劝嗰句，即系如果对鞋唔够咧，就唔好行呢啲间，都系行翻侧边嗰啲山路咧，就比较稳阵啲。我都是走回上山的，經過剛才那天。因為其實我也是第一次，我是第二次行間的，即是上次行跑的石界是第一次，今次真的是第二次。我始終都要聽一下自己行間，因為很多其實漂亮的位置其實在間邊是容易找到的。那麼緊要呢，都差不多到了，很快。咁啊到啦，呢一度就系布拉山电台楼梯落嚟嗰个间缘位啦。咁啊，上次我第一集，即、就、系、是、我第一次拍嗰次，就嚟到呢一个位置。咁啊，行出嚟左边咧，就系、是、去翻嗰个废弃咗嗰个电塔嗰边，咁啊落翻去永顺径。右边嗰个咧就系、是、上去呢一个布拉山电台。咁啊，离远望过去就应该系渣甸山，再远啲嗰个咧就系、是、呢个烈果神山。咁呢度就系、是。金督似马径尾啦，即如果头先唔系喺宝马间嗰度上咧，即系唔系先马坑嗰度上咧，咁如果一直沿住金督径行，行到尾就喺呢一度。嗰度而家望过个山对面嗰度咧，有条打横嘅人水道，嗰度就系空站咁。咁呢个就系北海山石广场，石广场后边嗰度咧就系、是。就係廣州景段，即係嗰啲鐵絲網隔離嗰度就已經係。咁啊，而家就會喺北山度咯，行翻山徑咧，就可以駁翻上元通棧道。快啲睇翻個演示。呢一度就係呢個爆炸溫泉景。咁啊，過埋嗰個爆炸溫泉坡嗰、那個那個基地。咁咧，左邊呢一度咧。就是上去呢个圆空栈道噶啦，咁我就由呢一个位置上咧，就上去呢一个圆空栈道。咁咧，而家就嚟到呢一个渣甸北引水道。咁咧，左边就去翻广东径第五段。就是上山去司马山那段，咁咧，而家就沿住呢边向跑马地方向，呢条就系圆空栈道啦。咁啊，沿住圆空栈道啊，可以一直望翻过去维港嘅景咁样。我就觉得其实睇你想要啲乜嘢啦，即系其实讲真，上翻去渣甸山标高处嗰度咧。就真的会望得清楚，因为你要见呢度其实比较多树啦，咁会有少少遮，我觉得。但系呢一度就好行，即系变咗你唔使撑嗰几百级楼梯上去标高处咯。呢度就其实系咪废弃咗我都唔知，只不过咧我见好多人都系行呢一度，惯咗就叫空栈道。系啦，嗱，咁呢边嘅景色就会好啲咯，我觉得。同頭先嗰邊比，呢一度係絕對好啲。咁呢度都望得好清楚，掃港埔啊、銅鑼灣啊一帶。
咁就行到嚟呢個引水路嘅盡頭咧，就係呢個元豐棧路所謂最難搞嗰個位啦。咁呢度係相對有少量嘅攀爬嘅需要。聽講啊，我真係第一次嚟，我真係唔知啦。但係聽講就都唔會話好大難，即係都係三星半到三星嗰啲。即其實是一塊類似大波板石咁樣，咁啊睇落就都唔係話太艱難，有一定嘅難度啦。新手嗰啲人帶住其實都應該唔係好大問題。我都仲係好想話自己新手，不過咧已經攰到好難再話自己係嘅，再講我都係驚我俾人打好似。雖然我真的三月開始行山，但我現在走的那些位置都真的比較誇張一點，不過純粹都是因為我自己不怕死。我看不到那條路其實是怎樣，爬出去這個石那裡看看風景線，不講事。應該咧就係、是、去翻林嗰度穿過去，就唔使咁樣啦。啊，不過呢個風景好靚，休息一陣先。翻呢一度有絲帶嘅位置咧，就繼續呢一個元豐棧道行過去另外一邊引水道。咁呢度都係少量嘅村民，都唔係話真係好難，只不過係因為我啲鞋已經濕得滯，所以先至比較咁。所以呢啲有垃圾嘅路就好辛苦。呢度都系，如果你问我，我都会话分手不宜啦。但有人带住咧，
新手應該都唔係好大問題，即係少量嘅爬行。就喺山頂嗰度，喂，小心啲啊，小心啲。係好，你沿空間到邊上嚟噶嘛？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多唔多人啊？冇啊，冇乜人。係啊，小心不過都。我本來諗住過漁翁站，但我揾唔到過去嗰邊一條路，上山頂走。係啊，係啊，原來可以去翻嗰條路。我唔知點解咧，嗰度太密，我揾唔到絲帶咧，所以我放棄咗，所以就跑上嚟山頂呢度。O K， 幫到啊。誒，不過你 O K 啊，嗰邊 O K， 冇乜水。係咩？係啊。系啊，应该过到嘅，但系我就唔知点解头先唔知嘛过咗定点样样，总之我而家就跑上嚟呢条线，系啊，系嘛，好啊，喂，唔该，系我都系嘛，系嘛，好啊，呢度佢住得五分钟嘅啫，系啊系啊，唔住落嘅啫，系啊，诶，小心啊你哋都。而家咧，原來就係一條上緊去加啲山頂標高處嗰個位嗰個山路，咁呢度都相對開陽，因為時間就天色開始暗，我都唔想再揾嗰條老爆過去繼續行漁翁站度，咁啊唯有下次先至繼續啦，因為而家趁天黑之前咧要快啲落山。因为天黑喺呢啲咁嘅山路嗰度行，真系唔系讲笑。
再上来，所以后来都来听很足了，突然觉得好脏，我先把我的我的水管洗了，这种那里的我的洗碗台的你看一条银杏相对扎入三地回去，你去哪卖好奇怪，我是白了，重新做，休息下先。今日继续留意的高楼，呢股厨余咧就落翻去，落翻去呢一个人民山庄。咁啊，都循例介绍下咧，嗰边就去北华山，呢边就落翻去。山庄嗰边咁都劲唔掂，咁啊见到咁嘅天气咧，相信今晚一定会狂风猛雨，哇嗰度黑云已经遮盖咗呢一个白牙山。好彩今日行山都仲正常上面落雨，如果我头先狼失路兼落雨咧，真系唔敢讲事。真係唔知係呢件衫嘅問題定係咩？我記得咧，上次我行南蛇尖第一次行嗰次，我又著咗呢件衫。咁之後咧，最後就喺東灣嗰度蕩失，咁啊真係揾到，又揾咗成個幾鐘。咁今次又係著呢一件衫，喺呢一個圓通棧，竟然行圓通棧度咧都可以揾唔到條路過去。咁啊，最後結果好彩又包上西英山頂。咁啊，而家沿住揾咗幾耐？或者我以后行山咧就唔可以再着呢一件衫。咁啊，终于都行到嚟呢一个港岛径五段嗰个入口啦。咁啊，轻轻今日做个总结啦，喺呢一个港岛径嘅入口呢一度。咁啊，今朝开头嗰时就行咗呢一个宝莲径嗰度，即系呢一个百福道上宝莲径啦，宝莲径又过金屋径啦，金屋径又再穿呢一个小马坑，宝马涧啦，你中意点叫咯？咁我一直上到北拉山电台，北拉山电台就经北拉山道咧，就行过去呢个斋燕山悬空栈度。咁啊喺呢个斋燕山悬空栈度中间断咗嗰个位咧，就揾唔到路。今日结果唔知点解咧，就上咗去呢一个斋燕山顶。咁悬空栈度其实都系一啲。两星半的路段啦，我会话，即系可能三星咧，因为要中间有攀爬。咁都系爆林上呢一个斋燕山顶咧，就应该都系三星半。但系其实条路都几明显嘅。咁我觉得就中级新手都唔得啦，中级咯，我觉得。咁啊，睇翻自己嘅能力就决定点行，就唔好好似我咁行失路。咁就擦损一啲手手脚脚咁。咁啊，今日條片到呢度，咁啊，大家得閒就俾個 comment 啊、like 啊、share 下我條片啦。咁啊，最緊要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咁啊，陣間就俾翻個地圖，睇下大家睇下呢個大約嘅路線係點樣樣嘅。咁啊，今日條片到呢度啦。咁啊，下次再收睇，好多謝你哋，拜拜。